我呢度睇唔到啊！我嘅幾點啊？嚇？係啦。我嘅幾點啊？我諗緊。點解我哋要保位啊？你嘅11點至10點方啊？就係我呢邊咯，我對正。我聽唔到你講咩，聽唔到你講。我嘅啫。而家仲喺邊度啊？喺入口啊，入口位。入口位。可以睇你個位置。移動緊。Copy。有隻喺木欄後面啊，啲木柵欄後面。我幾點？後面收到你。喺個見到佢啲窗口位。喺罅位彈出嚟佢。見到。中唔到。我呢度睇唔到。點解嚟我度啊？仆街樹。點解嚟我度啊？仆街樹條啊！我度視野好清啊。啲樹好撚煩，我就想講。樹好撚煩，我就想講。而家仲喺邊度啊？喺入口啊，入口位。入口位。可以上嚟個位置。移動緊。Copy。有隻喺木欄後面啊，啲木柵欄後面。我幾點？後面收到你。喺個見到佢啲窗口位。喺罅位彈出嚟佢。見到。中唔到。我呢度睇唔到啊！點解嚟我度啊？仆街樹條啊！我度視野好清啊。啲樹好撚煩，我就想講。就啲樹冧升咗一層，又好似唔係咁煩，擋住咗我哋喎。唔知啊。都要小心啊！哇！我睇唔到佢，都有人喎。我都睇唔到佢，但係佢睇到我。後邊咧個波傳在後邊。咁你都睇到？好㗎，因為睇佢彈道上啲射嘅波佢哋。但佢點咧？呢件係咯，長鏡咯，我諗。暫時望住嗰位就睇個彈就喺嗰邊嚟嘅。係啊，支長槍嚟。你哋大概個幅咁呢度啦，個範圍。死啊！有長槍啊！真係有長槍啊！而家。你有兩個。好似見唔到。你見唔到人，但人哋見到你啊嘛，人哋就喺個位度啊嘛。
你通常你咪死咗，但係你要小心喎。嗰啲雨聲定係俾啲爸㗎？聽唔到。嗰係雨聲定係嗰邊有人打過嚟啊？有人打過嚟啊！打我呢度。打你嗰度？佢喺你左邊打你嗰度啊？我掟粒煙弓啊！你真係咩啊？佢有隻喺木欄後面啊，啲木柵欄後面。幾點？後面收到你。喺個見到你啲窗口位。喺鬧位帶佢嚟佢。啲木柵欄後面。幾點？後面收到你。喺個見到你啲窗口位。喺鬧位帶佢嚟佢。見到。有啲樹林清咗一擋住我哋喎。嗰啲雨聲定係俾啲爸㗎？聽唔到。嗰係雨聲定係嗰邊有人打過嚟啊？有人打過嚟啊！打我呢度。打你嗰度？係啊。佢喺你左邊打你嗰度啊？係啊。就掟粒煙弓啊！你真係。有人打過嚟啊！打我呢度。打你嗰度？佢喺你左邊打你嗰度啊？係啊。就掟粒煙弓啊！你真係。咩啊？咩啊？行嗰個呢度。講成咁啦。自己 HA。睇唔到佢。有咩掟粒煙弓佢？點啊？打。白色，白色，嗰個嘛紅色乜鬼嘢後面有一個。邊度？你嘅11點。OK。10點嗰個 area。我睇唔到。有一個紅色牆，掛咗白色嗰個位又有一個移動緊，應該拎咗後面。白色，嗰個嘛紅色乜鬼嘢後面有一個。邊度？你嘅11點。OK。10點嗰個 area。我但睇唔到。係有一個紅色牆，掛咗白色嗰個位又有一個移動緊，應該拎咗後面。啊？木柵後面有人跌咗人喺啲鬧冷嘅。收後面條。喺鬧位嚟。得。白色，嗰個嘛紅色乜鬼嘢後面有一個。邊度？你嘅11點。OK。10點嗰個 area。我但係有一個睇唔到。紅色牆，掛咗白色嗰個位又係，有一個移動緊，應該拎咗後面。啊？木柵後面有人跌咗人喺啲鬧冷嘅。揸後面條你死咯。喺鬧位嚟。得。聽我聲又見唔到人。呢度射過嚟啊！好深㗎。好深啊！真係唔知啊。邊度？反正大概係嗰邊咯。